又係冇嘢嘅咯。誒，依間有地氈嘅，都係冇嘢。花嘅點解？花？哎喲，唔係有係喎，花盆，不過係冇花。都係冇嘢。哎喲，點啊得？哇！What？跟住就係繼續，係嘛？哇！你喺邊樓啊？唔記得咗。6樓。6樓。開鎖匙啦！哇！點解漏水嘅成功？漏水。你自己睇下，滴滴低。我應該可能7樓有水浸。水浸咁恐怖。衝啊！水浸。哎喲。最高喎7樓。但係7樓得一條條鎖匙。最大間啊！呢間好似係。攞水哎浸啊！我真係睇下先。哇，咁靚嘅！誒，有嘢啦，劇情狗。即係其實咧，下面嗰啲完全冇用嘅咯。係。哇，咁多唱片嘅。黐線。欺騙我哋感情。咁正嘅，但係依間房。不過我揾唔到佢間睡房，好天分。哇！呢條音樂係好核突。呢條鎖匙係邊個留低嘅呢？真係唔小心，不過對我嚟講都係一件好事。咩鎖匙㗎？你睇下先。咩來？來電子產品店。來。都幾唔小心下喎，自己間鋪頭都可以唔記得到。老天分嘅，唔係老天嘅。係咪曬太陽嗰啲？誒，終於有廁所咯喎！呢度有個泳池定係咩嚟㗎？你當佢泳池啊？哇！差啲跌落街。咁得人驚，命案發生，我哋喺度跳落去。我哋要來嗰間乜鬼咩？電子商店。唔知咪嗌先啦。睇下先，去翻1樓。哎喲。1樓。係嘛？咦？係1樓係正中間嗰度。我知啊，但係，哦，見到啦。頭先見唔到條樓梯眼殘。來喺邊度啊？來，等睇個地圖先。套租便利店咩嚟？所以個地圖係冇用嘅。亞道銀行。不過見唔到你話有字嘅。有，唔知喎，可能啩。望下先。交通中心。TVB。我記得有個 TVB 嘅 TVB。係咪香港人整㗎？唔知喎，美愛香腸。應該係啩？我哋冇幫 TVB 買廣告。警局。TVB。但係揾嘅都揾唔到嘅，點解？唔係揾嘅揾唔到，成日都係咁應該喎。TVB 不啲。呢個呢？唔記得咗係咩？唔係小學嚟㗎，圖書館係啊。呢間小學。有錢先可以讀嘅。睇下先。博物館。呢間呢？政府。喂，有冇咁咩啊？喺邊度啊？你做咩翻咗翻嚟嘅，大佬？點啊？點算啊？依家？爬上去，爬上去先。依間呢？唔係喎，依個唔係嚟嘅喎。哇！做咩啊？跌親。爬梯。哎呀，喺度兜嚟兜去。做咩？講錯粗口，差啲講錯粗口。但係到底喺邊度呢？嗰間係咪電力公司嚟㗎？等下我上去佢個巴哈嗰度望下先。巴哈。話說呢個地圖都真係好難玩啊！係嗰啲叫咩啊？睇下先呢個。我去咗呢一個天台，我要了結自己嘅生命。咦，佢都冇講到喺邊？喺邊啊？
佢嗰間係電，我係咪電視城啊？佢都冇電子產品嘅，奇怪啦。跳樓，我係 TV Buddy 啦，睇下先。TVB 咧，TVB 咧。咦？呢個咩嚟㗎？個 GGTVB 咧。係咪呢個？唔係喎，呢個酒店嚟，呢個銀行。在哪裡呢？我在這，你在哪？蕩西路，俾啲時間我。啊，嚟到，TVB Buddy。入口喺邊啊？應該就喺。啊，見到啦。但係唔關事啊！咩極光之若飛跳電視台咩嚟㗎？佢咪亂咁打㗎啫？個名好膠。哎呀，又嚟翻警察局嘅想點？我哋又停一停先，我哋揾一揾。好，我哋而家揾到一個傳送點。試下先。嗰個來電器店喺邊啊？來唔係來係來來。不過點解個商場可以細到咁嘅？商場仔咁樣咯。商場仔有個仔。商場仔有個仔，咁神奇嘅點解好似？點樣入去啊？呢度。邊度啊？哦。呢個新聞處定咩嚟㗎？哦，依度誒。哇！嗌得咁大聲。哇！玩死啊！真係。呢個電器店咩？入邊有個鎖匙。書店，書店唔係書店。哇！咁多紅赤嘅。書，哇！是但啦。誒，呢度有個箱我仲攞埋先，睇下有咩呢？空嘅。是但啦。呢個地圖好難捉摸。的確，因為冇路牌，希望下次個作者會嗰啲叫咩呢？唔記得咗是但。打得你又難。囧小姐，小紅帽與7個小白雪公主。天衣服店。咩嚟㗎？小紅帽與7個小白雪公主咯。熱門推介係一個金頭盔。我攞咗個軒衣服店嘅隔離鎖匙。軒咁神奇嘅。呢個係衣服店，我覺得似褲店骨。放佢隔離。是但啦，是但一邊入到嘅啫。是但啦。睇下先，咩靈內牌長頸鹿皮草、狐狸皮草、果靈。深藏不露。電視台嘅鎖匙揾到。鱷魚牌、冇牌。真是沒想到3個店鋪的老闆都是小偷，我應該開心這個城市。有這麼多深藏不露的人，這是為什麼？還是為什麼？係咪讀錯晒？還是為這個城市的治安感到不安呢？不要緊，反正就是完成了一個工作，去完成下一個工作。哇！可唔可以入到呢啲？咁就揾到啦。唔好意思啊。金頭盔，鐵頭盔。唔係，我呢個頭盔係任務要攞嗰個嚟嘅喎。係咩？是但啦，我啲電視頭盔都得嘅啫。是但啦。幾靚？我哋去電視台 TVB 嗰度。係咪翻去交差啊？隔離就係呢個電視台咯，係嘛？係啊，你攞鎖匙啊？等我暫望下先。第二個任務係咩啊？哇！誒，去電視台查出美人梨嘅秘密係咩？咩嚟㗎？其實一難得機會俾你。哇，咁都得。注意電視台嘅鎖匙好容易就可以揾到，但係喺揾到美人梨嘅鎖匙之前，仲有好多條鎖匙要揾。我揾到一張咩 L 唔知咩嘅啱數，唔識讀啦。未估唔到咁容易就可以入嚟電視台，咁難得嘅機會，周圍睇下啦。
我喺呢一度有個人物全介紹。員工休息室。電視台每個人嘅工作類和性格呢啲，哇！真係要讀啊！係冇理啦。化妝室呢個呢？人房如果想專房。查看職員嘅性格。誒，有本書啊！詳情請如下。又要我讀是但啦。唔係唔使讀嘅呢個。哦。冇用噶，你出面有個箱，求其立嘅眼就得噶啦。睇下先，哇咁恐怖嘅錄音室。等有得上去，仲有個人頭室。誒，有個箱喎。另外間房嘅鎖匙，都係上咗去嘅。哦，依度。等埋。呢個呢？咩嚟噶？外景專用，哇咁靚啊！呢個美食節目，佢個作者真係好懶喎。專用浴室，喂，落雨嘅員工宿舍。我入到去喎，我入到去喎。你喺邊啊？我入到去啊。呢個唔關事噶啦，但我哋揾嗰間房。我跳咗入去喎。周圍望下先啦，睇下先。要揾佢哋間房好似話。真係好失策，我跳咗入去。唔係啊，咁你點出嚟啊？我望下先。出到嘅。我哋諗緊。明星房間鎖匙，我揾到的明星嘅房間鎖匙，不過我哋仲未有鎖匙，所以就唔好入呢啲住啦。唔係我哋是但啦。你邊啊？我哋係要揾佢哋嗰間房啊，咪即係要入佢哋間房。我喺最底層嘅廁所。廁所？唔係喎，佢哋間房喺邊㗎？因為揾嘅揾唔到嘅。我都好想知道。Yo check。望下先。但係呢個化妝室連唔關事啊。我依家好想死啊！嗱，有人頭嗰啲係咪真係佢呢間房啊？但係都冇名。我睇唔到名。你話有名我都唔知咩名。你要咁樣指埋佢就有噶啦，唔係咩？你咁樣。係咩？冇啊。唔知喎。唔知啊，可能我有筆啦。咩嚟㗎？下面有個箱喎。係啊，我咪話嗰兩個箱咯。外景專用。不過其實我想講呢度跳到過去啊。哦，依度。跳咗入去喎。我係入到去噶咯。你過嚟啊！你過嚟啊！佢冇起屋頂。燈俾你企。依間房係咩啊？咩 K 令唔知。K 令。另外間房喺依度。哎呀，放錯位添。哎呀 ，sorry。條鎖匙呢？喺呢度，插喺呢度。唔喺我度。咁恐怖？點啊？一陣間先算啦。的明星，你係咪攞咗㗎條鎖匙？我冇啊。喺邊啊？唔知啊，唔知喺邊啊。咁神奇？呢個呢，美人梨，冇人理。唔緊要。果零。我去。呢個係 L 零。我攞個紅石燈嘅鎖匙度。K 呢間房。但係點解個控制杆係攞唔到嘅？唔知。係咯，唔知個控制杆攞唔到。好啦，咁因為劇情嘅需要，我哋就攞翻2條出嚟啊！攞個控制杆出嚟，一條，得2條啊？係啊，因為你一條我一條噶嘛頭先。係咩？咁跟住呢個係 K 乜嗰間？你一條我一條嘅咩？唔係得一條嘅咩？我覺得冇鎖匙嘅喎。哇！咁神奇嘅佢哋，都攞晒人哋啲鎖匙。佢哋有日記喎原來。L 嘅日記。今日又係一個好日子，工作進行得順順利利。聽日一朝早去錄音室練歌啦。講翻轉頭 ，K 子點解要將間房嘅鎖匙俾我保管呢？然之後 K 嘅日記，最中意就係將條最中意就係寫日記噶啦。將最重要嘅回憶記低，咁就唔會唔記得。等等有靈感出嚟，我翻嚟啦。今日喺化妝室執到果零間房嘅鎖匙，但係佢睇嚟好惡，都係唔好咁俾佢。算啦，聽日再俾佢。咁依家我哋去邊啊？頭先攞0來咁望咗先啦。
另類嘅日記，對唔住，書中第二行係果零，唔係另類。咁多嘢讀㗎，睇下先。我先係呢個係邊個嘅日記話？另類日記。我先係呢個電視台最受歡迎嘅女演員。嗰個咩另類先至冇辦法同我比。我一啲都唔想同佢做朋友。明明我呢份工作3年先有啲人氣，佢先1年就有。我唔甘心，我唔甘心，我先係最好。妒忌咯嘛，又係。妒忌。斷氣我就快。你放條鎖匙上去啊！唔係，不過其實咧，你未見條鎖匙之前，我係冇鎖匙嘅手上。係咩？係啊。的明，你頭先係攞的明星，唔係你係見過的明星嗰個啊嘛？係啊，不過我係冇攞到咯。咁你頭先咪攞條鎖匙嘅，放喺度算啦。我冇攞到，不過呢一度都個的明星嗰間房都係要鎖匙入去嘅呢個。等我打，咁試下去咗呢個先。外景。下幾時去攞鎖匙？即係嗰間房都要攞，只不過係用啲舊招。呢度有鎖匙，應該。啊，唔關事，我美食節目喎。冇嘢攞嘅呢度，要周圍行嚟行去喎，真係。好難玩啊，作者。美食節目，我就快死啦！美食節目你食美食，希姐有請，唔係美姐有請。希姐有請係咩嚟啊？想問。鎖匙。索 K 姐有請。哈哈姐有請，哇咁多唱片嘅，嗰時入咗嚟冇用。我上返嚟啊！我落咗去啫嘛。Wish me，我哋你死啊！加一的明星專用浴室。死！呢個係咩？啊！呢度。點解打爛啲嘢，跟住啲嘢唔會跌落？哦，我揾到的明星嗰間，原來喺度。係咯，點解打爛啲嘢，啲嘢唔會跌落嚟嘅？唔知喎，冇 OP 啊？唔係啊？唔係啊，有筆啊！唔好理啊，算啦。好啦，去的明星間房。哎唷，嚇死嘅俾舊嘢。咩啊？嗰個攝影機，的明星喺入邊。的明星。另類。冇人理，冇人理啊！真係。哇，咁細嗰間房。哇！唔係星星嚟嘅咩乜？唔知，專房用嘅鎖匙。哎呀，好黑。好雜啊！開燈睇嘢。哎呀，弊啦！我唔見咗我間房嘅嘅備用鎖匙啦。如果俾人執到嘅話，我間房咪俾人知道有幾大咯，好大喎！但點解冇天花板嘅呢個？唔知喎，作者偷懶。我好驚啊！不過我好似冇掛名牌喺鎖匙上面，應該冇人知道嗰條鎖匙係我間房嘅鎖匙。等等，我名牌呢？我唔見咗我個名牌，我冇氣啦。我冇氣啦，玩到落去。好煩啊！又要落去。算啦，我帶位玻璃落嚟啦。哇！呢個係啊！算，我後備鎖匙用咗佢啦，或者冇用啦。唔係啊，佢俾多咗，俾人你嘅房間鎖匙。哎呀，要行幾多次啊？我係被困啊！算啦。哇！點解你仲咬嘅？唔知咬2條咯。依家你去。冇人理。冇人理嘅秘密。冇人理嘅秘密就係因為佢太樣衰。好想喊啊！圖書館嘅鎖匙，點解佢有圖書館嘅鎖匙我冇氣啊？劇情12最慘嘅人，其實我都未算係成個城市中最慘嘅人啩。冇人理嘅秘密，其實我除咗呢份正職之外，仲係個圖書館嘅管理員，因為我份量真係太少，我同明星嘅
啊，明星係成個電視台最唔受歡迎嘅明星。明明我哋咁努力，但係點解？我好討厭呢間電視台，我想燒咗佢。咁你我冇氣啊燒咯，就唔燒。用玻璃製喎，你點燒啊？唔知，由得佢，我冇氣。冇。圖書館，圖書館喺邊？呢邊啊？我走咗啦你走出去啊？拗拗拗拗！咁我喂，跳出去，我跳出去，我跳樓啦咁。拜拜。我見到你。圖書館喺邊啊？我喺棟樓後面。咁恐怖，誒有箱嘅點解個樹上面？唔知。誒寶藏嘅筆記，劇情13寶藏的去向，睇咩嚟先？你睇啊，13個應該係接住我傳說噶。古老嘅紅海上會有一把鎖匙，只要擁有佢，紅海係咪嗰個河嗰個水池啊？便能打開獲取一切嘅秘密地方嘅冷門。只要打開，你下門之不用打。嗰樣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喎，未咁快住嘅圖書館 library。